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去前海卓越1號好高嘅高樓大廈，又係行咗入嚟，應該係寫字樓人哋返工嘅地方。因為佢嘅設計好特別嘅，個頂樓天花嗰度，好似啲木一條船咁樣。嚟咗呢一度，天橋行入去，上咗嚟就係食嘢多，燒烤自助餐都好多，因為啲設計都好特別嘅，好多好似木，唔知仿木嚟，類似係木做嘅，然後種咗好多花花草草，有個好特別嘅設計，好似一個樽咁啊，玻璃樽加個玻璃杯啊，好得意啊！好似好大，即係大部分去食嘢。呢度有啲膠花嚟嘅，但係佢咧就會又開又閂，即係又喐又合埋嘅，好神奇啊！真係好得意啊！又開又閂啊，好神奇啊！有個雕塑，好得意。遠景俾大家睇，大家睇一方會啊，超大嘅兩座雙子塔，係個雕塑，而家就清楚好多啦。超大嘅商場，一個啱小朋友玩嘅。呢個商場嘅主題應該係小朋友嘢多，個超大嘅熒幕入咗嚟啊！有好多賣精品毛公仔，又係好大間，又係小朋友玩嘅地方，波池係好大嘅。呢個時間就未有小朋友，因為晏晝，依家1點，間好大間嘅，又賣精品毛公仔，真係超大間嘅。地方大，所以好多地方俾人坐休憩嘅地方都好靚。呢度有個佛布仔裝飾，呢個人喺個商場入邊嚟。呢度真係好多嘢食，入嚟揾嘢食，有好多嘢。我見到一碟嘢，佢咧係好似2餸飯嘅，又未減嘅。呢個成碟咁多嘢咧，真係41.3人民幣。另外一份咧就平啲啊，少啲嘢，29分。湯同埋飯咧係送唔使錢嘅，真係好抵食。之後我再去攞魚啦，同埋嗰個煎魚餅超好味啊！呢度咁多樣嘢，12蚊。喺呢度見到朱義千，有屈臣氏、地球繽臨，賣啲綠色嘢啊，好神奇，好大間。賣花，我叫藝術中心，好靚。呢個係雪糕機，係自動，冇人幫手，自己擺啲錢落去。呢個雜果嘅酒嚟嘅，一杯酒，好得意。仲有得可以條梯上去，呢個好靚。2座雙子塔。全景可以睇晒，喺個陽光底下閃閃發光，一埲牆嚟啊，好得意啊！上咗嚟花園，個頂嗰度花園啊，好靚啊，環境清靜，有啲風。呢度有間茶樓嚟嘅，環境好靚啊！嚟咗
惠灣公園，樹林多。今日好天，有啲風，好舒服。個視野好靚，藍天白雲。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記得訂閱我頻道，點讚分享俾朋友。下次見，拜拜。